大家好，馬飛又飛了。喺夏天一個滂沱大雨嘅晚上，馬飛一收工就即刻衝返屋企拎行李，準備去機場，因為我要坐夜機由香港去曼谷。咁點解年紀大呢個阿叔仲要坐夜機呢？因為想連住假期出去玩啊！但係坐夜機呢，竟然係比後一日嗰個早機呢平成幾百蚊啊！所以就辛苦少少啦。至於搭邊間航空公司，陣間再揭曉。因為上飛機之前，我哋要先去食晚餐，醫下肚先。今次帶大家睇下近23號閘嗰個 Kyra 嘅晚餐係點。呢度開幕嘅時候呢，都已經有拍過佢嘅早餐噶啦，有興趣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咁晚餐呢，就同早餐一樣，最近門口嗰張長台呢，都會提供一啲沙律啊，或者一啲冷盤嘅食物咁樣。呢個貴賓室最近呢，就越嚟越多人，好處當然就係食物流轉嘅速度比較快啦。所以我覺得呢度嘅食物啊，特別係冷盤嘅話，你都唔會覺得唔新鮮啊，都幾 fresh 嘅。繼續向入邊行呢，另一張長台呢就會有呢個熱食啦。首先就係呢個香港馳名焗豬扒飯，紅色呢個兜，跟住就係一啲煎炸嘅菜式啊，有春卷啦，同埋入邊就係呢個炸餃子啊，比較熱氣啲啊。另外仲有一啲蔬菜啦，炒雜菇啊，隔離有一個葡國雞啦。澱粉嘅話，仲有一個肉醬貝殼粉啊！咁啱影俾大家睇嘅呢兩張長台呢，就係貴賓室入邊主要提供主食嘅地方啦。行到去貴賓室最入邊靠廚房靠牆嘅地方呢，就仲可以畢呢個白飯啦、紅豆沙嘅糖水啦，仲有呢個中湯，仲有點心、麵包等等嘅。喺貴賓室入邊呢，我最中意食燒賣啊，因為係一個相對上唔會出錯嘅嘢啦，因為都可能係預製菜嚟噶嘛，都係蒸翻熱佢俾大家食嘅啫。至於啲饅頭呢，就唔使預我啦。呢度仲有個焗爐啦，客人可以將自己中意嘅麵包擺入去翻熱啊。另外呢個雪櫃入邊仲有一啲甜品啊、水果啊咁樣啦。嗱，嗰個麵包呢，頭先一團友有整翻好佢啊，唔使擔心。水果有原個，亦都有切咗嘅，可以任君選擇。喺呢個 lounge 出邊呢，我最中意坐喺食物區附近啊，近水樓台，方便拎嘢食。你知我哋呢 cheap 友啦，最怕蝕底嘛。咁就俾大家睇下我哋嗰日拎咗咩食啦。其實都係頭先我哋影俾大家睇嘅食物啫。各樣食物嘅質素可以話係中規中矩啦，冇乜太差，亦都唔會話好驚喜地好食咁樣啊。個人就中意食意粉啦，所以就幾中意呢個肉醬貝殼粉啊，一個都幾難衰嘅菜式。呢個葡國雞啊比較適合配飯，但係我就冇拎到白飯啊，反而就拎咗呢個最期待嘅焗豬扒飯啊。可惜有少少失望啊，感覺某啲大字頭嗰啲快餐店仲好食啊。而家香港咧要揾一個好食嘅焗豬扒飯真係有啲困難啊！有冇啲咩好介紹啊？各位觀眾，晚餐時段除咗食物之外，最緊要梗係呢個酒精類嘅選擇啦。呢度就有紅酒、白酒嘅供應啦。另外仲有呢個啤酒啦，都係即場可以喺部機嗰度擠出嚟俾大家啦。仲有各種酒精啦，或者非酒精嘅 mocktail 啊、cocktail 啊咁樣啦。都係任大家點嘅，即場炮製俾大家。有時間可以嘆翻杯先上機。整體嚟講，呢間越嚟越熱鬧 Kyra 食物好似冇開張嘅時候咁優秀啊，但係勝在硬件夠新，環境都叫做舒適啊，所以都仲推薦大家嚟嘅。食飽飽就要去登機閘嗰度等上飛機啦。今日嘅飛機又係我哋已經介紹過無數次嘅 A330啊。今日就唔係坐 popular 嗰個阿聯酋航空嗰個夜機啊，而係坐國泰夜機。咁呢班 CX617 嘅航班啟航時間10點15分，去到已經係泰國時間凌晨12點10分啊！我哋年紀大又要慳錢，唯有就係挑戰身體嘅極限。正常我哋10點幾已經準備刷牙洗面瞓覺㗎啦嘛。Our Webos flight service to Bangkok. This flight operates in conjunction with Air Canada, American Airlines, Bangkok Airways, British Airways, Finnair, Mongolian Airlines, and Qatar Airways. To our members, it's a pleasure to see you again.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making your journey a safe and a pleasant one. Your safety is very important to us,
Now may I please have your attention for the following safety demonstration on Airbus A330. Thank you. 各位乘客晚安，你哋好，我係本航班嘅機艙客務經理 Iris 本人姓陳嘅，謹代表國泰航空公司同埋全組機艙服務員，歡迎你乘搭國泰航空 CX617環一街嘅航班前往曼谷。本航班亦都係加拿大航空、美國航空、曼谷航空、英國航空、芬蘭航空、蒙古航空同埋卡塔爾航空公司嘅聯營航班。我哋更加特別多謝我哋嘅會員，好高興喺國泰航班上再次同你見面。因為機長 Captain Bill Duty 將會喺2小時零21分鐘後帶我哋去到泰國嘅曼谷。我哋期待為你帶嚟一次舒適愉快嘅旅程。你嘅安全對我哋嚟講非常重要。依家請你留意下嘅安全示範空中巴士 A330，多謝。嗰日我都照舊咧影低呢個夜晚 taxiing 同起飛嘅過程啊，但係唔好意思，GoPro嘅夜攝功能真係一般啊，請大家多多包容。另外有賣下廣告啦，大家想睇更加多關於飛機或者足球嘅短片或者相嘅話，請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入邊有更加多嘅內容。當日 taxiing 嘅時間唔係好耐咧，就已經去到25L 嘅跑道啦。如果有講錯，請大家指正我啊。咁啊，準備起飛啦！起飛冇耐，又係食嘢嘅時間啦。團友因為頭先喺機場食太多啊，已經食唔落啦，所以由我獨自開箱呢個飛機餐。今日嘅選項呢就有雞同埋魚，而我就揀魚嘅。可惜呢個魚嘅質素就一般啦，係嗰種冇乜魚鮮味嗰種魚柳啊，雪藏嘢啦。呢個飛機餐都好認真㗎，仲有一個水果盒啦，同埋呢一個國泰飛機餐必備嘅呢個哈根達雪糕啊。夜晚11點幾仲食雪糕，真係一件好 crazy 嘅事啊！如果上機之前食過嘢嘅話，我覺得呢個飛機餐其實都可以 skip 咗佢嘅啦。食咁多嘢食壞你個肚，聽朝去泰國食唔到好嘢，仲蝕底啊！1 hour time zone change backwards between Hong Kong and Bangkok. The current time is 11:19 p.m. showing an estimated arrival time of 11:50. We should be at the gate about 10 minutes after that. Weather in Bangkok is clear skies, 26 degrees and a northerly wind. On behalf of Cathay Pacific, it has been our pleasure having you on board this evening, and we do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when next you fly. Cabin crew, 30 minutes to landing. Thank you. 因為之前已經介紹過呢個 A330好多次啦，所以呢條片唔會再詳細介紹機內嘅設備。如果有興趣睇翻詳細介紹嘅朋友呢，可以睇翻我哋之前飛福岡或者飛曼谷嘅影片。至於依家呢，我哋就準備降落蘇萬那普機場啦。
in the evening. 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 fastened until the seatbelt sign has been turned off. Please be careful when opening the overhead compartment as items sign may fall out. Please also check that you hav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before leaving the aircraft. You may now switch on your electronic devices with cell function. It's been a pleasure looking after you, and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soon. Thank you for flying Cathay Pacific, a member of One World Airlines, as part of your day. Good evening.各位乘客，歡迎嚟到曼谷。為安全起見，請留喺座位並保持安全帶扣上，直接扣上安全帶燈號熄滅為止。當打開行李櫃時，請小心，以免物件跌下。離開機艙時，請帶齊所有嘅隨身行李，避免遺留喺機上。你而家可以使用有網絡功能嘅個人電子用品。我哋好高興可以為你服務，同你一齊度過呢趟愉快嘅空中旅程。多謝你選乘寰宇一家嘅成員國泰航空，期待再次喺我哋嘅航班上同你見面，再見。各位旅客，歡迎來到曼谷。為確保安全，請您留在座位上並扣好安全帶，直到安全帶指示燈熄滅為止。當你打開行李櫃時，請小心，以免櫃中的行李滑落。下機時，請帶起您所有的個人物品離開機艙。現在你可以使用備有通訊功能的電子設備。如果曼谷是您的家，歡迎您回家。感謝你選擇寰宇一家的服務，搭乘國泰航空公司的班機。希望很快能再次與您見面。各位旅客，下次旅途再會，謝謝。臨落機嘅時候，老貓燒鬚，我揾唔到張 boarding pass， 驚入境嘅時候要用，最後喺背囊嗰度揾翻啊！所以我哋變咗最後一批落機，落到機已經係泰國時間凌晨12點14分。凌晨嘅曼谷機場呢，比朝早已經少好多人㗎啦，但係過關嘅時候因為有其他國家嘅人啦，所以呢都要排下隊等一陣嘅。出到嚟12點52分啊，由落飛機到過關攞行李，用咗大概38分鐘啊！比朝早嗰啲高峰期應該好好多。夜機另一個好處就係夜晚唔會塞車，叫 Grab 等車出市區去到酒店都係40分鐘左右啫。但係坐嘅機就要考慮其他成本啦，例如多一晚酒店啦。好彩我就係用黑人分換咗間最平嘅酒店房，咁就慳翻一筆。至於呢度係邊間酒店呢？同埋我點樣用分換呢？另一條影片再詳細介紹。好快沖完涼就要盡快瞓覺啦，已經比平時夜好多瞓覺啦。夜機對中年人嚟講，真係一大體力挑戰。如果要再搭夜機嘅話呢，我就可能會試下阿聯酋航空個 business class 啊，可能會冇咁辛苦。曼谷新嘅一日，今次就雖然攰啲，但係另一個好處就係我哋9點幾起身，第二日就可以有全日可以玩足佢啊！咁我哋今次夜機飛曼谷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鍾意嘅話俾個 like、share 俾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下次見，馬飛好快又飛啦，拜拜。